大家好啊，我是 Rex 啊，今次咧就同大家玩故事模式嘅一个新嘅篇章《英雄之歌》。今次咧啲怪物咧全部都是火系怪物嚟嘅，咁所以咧会用水嘅英雄咧，属水属性嘅英雄咧会比较容易打噶。今次要打五个回合添，唔知够唔够打咧？大家咧啦，主角好似唔夠打。今次有啲危機啊！今次啲敵人真係難打咗，因為呢個章節咧係呢個章節咧係限時嘅，咁可能咧就拍唔曬成個章節俾大家噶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啱啱先知道咧有呢個章節嘅啫，咁啊都係試下玩。
咁可能啲金鐵真係會打唔贏。今次咧，我仍然揀咗咧男主角出場嘅，咁佢已經死咗噶啦，咁因為佢都係火系嘅骨英雄嚟嘅，咁啊所以可能就會輸蝕啲啦。咁好在附錄都過到版，呢、这個章節比較特別啲喎，佢個人唔係用翻個人物做，淨係用張相嚟做一個對白。係，可能呢個係一個特別嘅章節嚟嘅，咁所以佢會用翻呢個方法去交代啊。系啦，今次咧就好驚險咁樣咧，過咗呢版啦，啊都有三星喎，咦唔知呢個有咩用嘅咧？呢個道具，系啦，呢個章節咧係一個限時嘅章節嚟嘅，咁而家我得翻九個鐘頭，我會嘗試去努力。試下可唔可以打得曬噶啦？咁如果打得，如果可以有再拍片嘅話咧，我會繼續拍落去嘅。另外咧就係、是、之前咧嗰、那個第一章咧已經完成曬噶啦。咁咧，但係咧第二章咧就要12 level 之後咧先開到嘅。咁呢個都係啦。如果我會升到12 level 咧，就會繼續拍落去噶啦。好，呢条片去到呢度。如果中意呢条片嘅观众咧，记得赞好同埋订阅。订阅制隔篱嗰度咧有个钟仔噶，如果你揿着咗之后咧，就会收到我最新嘅影片通知噶啦。好，下次见啦，拜拜。